享故事咧，分享熱誠，分享真實。你又想分享你個故事定係點樣啊？喂，你好啊，小燕姐姐。係，你咩狀況啊？我聽唔到你講嘢啊！小燕姐姐，有冇聽到？而家聽到，你咩狀況啊？小燕姐姐，我等咗你2日啊，我想同你連線，但你2日都冇直播。我前日好似有嘅，我都忘記咗啦。點樣咧？你係咩狀況啊？我有件事想你幫下我啊。咩事啊？就係依家我準備同我男朋友結婚，而家我同我男朋友係相睇識噶。其實依家我已經懷咗孕啦。但係咧，我依家俾我前男友嘅老婆搞到雞犬不寧啊！點解會雞犬不寧嘅咧？即係佢依家搵到我之前同佢老公喺埋一齊，然之後但係佢之前佢老公話同佢準備離婚啦，然之後依家佢搵到我問佢想點，佢話佢唔會比我好過喎。咁你而家究竟咧係同佢老公喺埋一齊啊，定係同第二個男人喺埋一齊嘅？我而家係同第二個男人喺埋一齊。同第二個，但係佢一樣搵你麻煩，係咪咁嘅意思？係，所以我想你可唔可以幫我約佢上嚟傾下？其實我同佢老公都分手1年幾啦，我而家都正常開始我自己嘅生活啦。但係就係我前男友嘅老婆，佢依家不斷咁騷擾我真係好煩啊！我根本同佢私底下解決唔到，所以想你幫下我。我今日約咗佢連線，你睇下佢連咗未？我啱先見到一個女仔連咗上嚟嘅，但係佢唔出聲。依家咧就冇人連線，你可以叫佢連上嚟一齊傾下。你可以約佢上嚟，或者佢喺我直播間嘅，你可以叫佢直接連上嚟，但係要匿名。多謝 Ivy。我同佢講，我約咗佢今日連線㗎。但係我見唔到有人連線，我啱先連咗一個，但係佢冇出聲，我就 cut 咗落去啦。咁我搵下佢啊！我而家等你，你可以約下佢連上嚟。咁我約下佢啊！嗱，我而家等緊你啊！嗱，如果佢上咪嘅，你叫佢匿名連咪吓。好啊，好啊。嗱，咁到底佢哋2個之間有咩恩怨呢？咁我哋聽聽好唔好？咁我真係唔知呢個姐姐邊度嘅喎，點解你話佢茂名嘅？但我聽唔出嘅喎。好，你好，我係小燕姐姐。係，小燕姐姐你好。係。你約我上嚟傾乜嘢啊？約我上嚟小燕姐姐呢度傾，你係點樣勾引我老公係嘛？煽動我老公同我離婚啊？我冇啊，我都同你道咗歉啦，我都同阿俊分咗手啦，你仲想點啊？想點？你以為你同佢分手我就會原諒你噶啦咩？你當初同佢一齊嗰時啊，我抬住 BB 7個月啊，你同我講你出車禍，要佢將我一個大肚婆掉喺馬路邊啊，叫佢開車去搵你喎。結果你點啊？你根本就冇出車禍，而我呢，我後邊就俾一個飲醉酒嘅人當場撞飛我啊！我個 BB 冇咗，我咁努力都試過個 BB 冇咗啊！你以為你講句對唔住你就得噶啦？你知唔知我點解要生2胎啊？就係因為我個大仔啊，急需要臍帶血啊！但係我肚入邊個 BB 冇咗啊！我大仔依家都冇咗啊！你一句說話輕飄飄對唔住，你知唔知1年之內2個 BB 都冇咗，個滋味係點噶？我都唔想發生呢種事噶，嗰啲都係意外。我依家都同阿俊分咗手啦。意咩愛啊？如果唔係你出咗車禍，佢會掉低我去搵你咩？呢個朋友仔，人哋死咗2個小朋友，你覺得好搞笑嘅咩？小袁姐姐，如果當初我老公將我安
全送返屋企，我會俾車撞咩？我 BB 冇咗啦，我都同你講好噶啦。我生完 BB 等我大仔做好個移植就離婚，但係你呢？你點解仲要咁樣搞我啊？點解啊？我都係受害者嚟噶。我同阿俊喺埋一齊嘅時候，佢就話同你感情唔好啊，都準備同你離婚啦。但係大家都想唔到啊，你大仔會生病會病噶，你一定要同佢要多個 BB。你話你大仔病需要醫，佢都同你離婚啦。我當時都為人啦，但係當你綁架佢喎，你講你要再生個 BB，你叫佢等我，你叫我等佢喎，但係你不斷喺度揾藉口，叫佢陪你弟仔，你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你個賤人！你知唔知我仔病咗啊？掛住佢老豆啊，想佢爸爸打個電話同佢爸爸講兩句啫，咁都唔啱嘅咩？嗱，姐姐，我哋呢一個咧唔能夠講賤某人某嘅，你可以叫佢 cheap， 但係你唔能夠咁講噶。你明知佢有家庭，係你 cheap 啫嘛，係你夾硬要破壞我個家庭。佢同我講過，佢同你冇感情噶，佢已經同你提過好多次離婚噶。提咩離婚啊？但係我哋仲未離啊嘛，未離婚喎，你憑乜嘢要插咗我哋嘅婚姻啊？咁我而家唔係分咗手，我都冇同佢聯繫啦。係啊，你哋係分咗手啊？你係咪好愛佢嘅咩？點解啊？佢突發腦緊啊，你唔去照顧佢啊？佢依家喺屋企啊，賴屎賴尿，屙屎屙尿啊，你唔去照顧？我有啊，但係佢爸媽。姐姐，你係中意咗佢嘅老公係咪？係啊。咁你中意咗佢老公，咁點解你唔同佢老公白頭到老呢？如果係咁樣嘅。有啊，但係佢依家唔係病咗咩？流感啊。病咗點解你唔去照顧佢嘅？既然係真愛嘅話。我有啊，但係佢爸阿媽好憎我啊。佢阿爸阿媽憎你，咁佢個老婆夠憎你啦，咁點解你要同佢喺埋一齊呢？係咪先？但係我中意佢嘛，同佢冇感情啊嘛。點會冇感情呢？你一開始唔係好中意人哋嘅啦咩？有啊，但係佢而家病咗，佢爸媽日日喺度趕我走，日日唔係趕你走，你都可以感化佢噶嘛？你話我照顧到佢老死都得噶嘛？你明唔明啊？我有講過啊，但係佢爸媽唔俾我喺去。點會呢？我幫你講服佢咪得咯，其實。我做咗好多工作噶，但係唔會噶。我同你講，如果你一早識我嘅，我第一時間去啦，我第一時間去幫你講服佢老豆老母啦，你明唔明啊？你而家需唔需要我幫你講服佢啊？你走翻去照顧佢啊？佢而家都佢爸媽見到我就攞掃把車我啊，掃我啊。車咩掃你啫？你行到翻去，好好地服侍佢，佢點會車你啊？我幫你講服佢，你邊度人嚟噶？我係湛江人嚟噶。真湛江啊，假湛江啊？我聽你把聲好似茂名咁噶喎。唔係啊。湛江邊度我可以過嚟？使唔使我幫你講服佢？咁我依家都有新嘅男朋友咯。你新嘅男朋友啊？咁我同佢都準備結婚啦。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啦，既然咁愛嘅，可唔可以翻去舊嗰個男朋友嗰度？你快啲出聲，你哋。出聲你好啊，野草。你好啊，野草。連錯咪係咪嗰隻野草啊？係啊，身體好嘅時候，你住到我家婆屋企啊嘛，出事啦，你咪要走咯。不過呢啲咧都係佢嘅報應嚟嘅。雖然啦，我未同佢離婚，呢個姐姐，但係我會等佢媽媽照顧到佢死之後，我就會賣咗佢所有嘅財產改嫁。但我話俾你知，靚女，你聽我講，姐姐，你聽聽人哋講嘢。我想問下你，佢好過下。嗱，你聽我講，你唔好咁激動，我問下你個子宮有冇保住喺度？問邊個啊？問你啊！你當時7個月係咪啊？咁樣飛走咗，你個子宮有冇保唔保得住？冇啦，已經分開咗啦，就無謂再翻轉頭啦。即係你嘅子宮都冇埋噶啦，係咪？係啊。
好慘啊！第日冇得生噶啦。唉，死火，真係好難受啊！聽到佢講嘢。因為咧，佢7個月嘅時候發生呢啲嘢嘅話，個子宮即係咁樣飛過去嘅子宮保唔住嗰個機率係好大嘅，因為佢7個月啊。係啊，好凄涼啊！你阿姐姐，嗱，你可唔可以冷靜下你嘅情緒？你冷靜下。你有人話笑，你聽得出佢笑喺度咩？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嘅子宮保得住，我依家我係勸你走啦。但係你保唔住嘅話，咁你立得幾多就幾多啦。冇事㗎。你呢個賤人真係仲話唔關你事。風啊！你話佢 cheap 好啦，我落嚟啦。你話佢 cheap 好啦。唉，好慘。好凄涼啊！2個小朋友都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切精啊！阿小賢姐姐啊，你講。即係我而家同我新男朋友都帶住個 BB 啦，我都已經同我前男朋友分手咗1年幾啦，但係呢個癲女人揾到我啊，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小視頻啊又發俾我喎，仲有同前男友嗰啲聊天記錄都發俾我，無非就係想恐嚇我啫。佢仲話啊，會發嗰啲相啊同埋聊天記錄喺我男朋友屋企附近喎，派傳單喎，我真係俾佢逼到佢快癲啊！我當時都係受害者嚟㗎。你點會係受害者呢？呃咗我啊！佢老公當時都呃咗我啊！佢話喎，呢個正妻聽我講啊！快有離婚啊！收聲啦！2+1，我想同正妻講嘢。正妻，嗱，依家你老公咪瞓喺度嘅，又唔係我造成嘅，依家你收聲啦！2+1，鬼㗎！你係受害者，你好意思講出口咩？你點好意思講你係受害者啊？呢個老婆，呢個老婆，聽我講下。你個老公依家咪瞓喺度嘅。你唔好救佢，拖到佢瓜老襯。佢唔值得你用個心去服侍佢、照顧佢，你要佢用佢嗰條命嚟賠翻俾你嗰2個小朋友。呢個老公醫翻都嘥藥費，我心都凍晒，我個心一早就死咗啦。自從嗰2個，你喺度耗到我就死咗個瓜老襯，你就收晒佢所有嘅財產，接收晒。佢控制唔到情緒。我同你講呢個2+1，如果我係正妻嘅話，我剁我哋幾碌啊！我心一早就死咗噶啦，呢位好心人，我心一早死咗噶啦。姐姐，你唔好喊啊！係啊，你可唔可以穩定下情緒？你可以好嬲，但係你唔好哭啦。冤有頭就有我想問你，你因住人哋生，你因住嗰小朋友今晚揾你啊！阿三，你唔好出聲啦，你，喂，我想問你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有啲嘢發俾佢個男朋友啊？我唔該你哋冇咁偏激好唔好？又唔係我去嘅。冇啊，我哋邊有偏激啫，係你偏激啫嘛，我哋不知幾平和。你收聲啦！唉，你一定要堅強起你有冇發俾佢嚟啊！男朋友啊？講真啊，你有冇將嗰啲視頻發晒俾佢男朋友啊？有啊，有。其實做得好啊，其實你個老公嗰個家人啊，成家人都係報應嚟㗎。其實你有翻條命喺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你係最大嘅幸運同埋福報嚟㗎。你睇開啲咯，反正佢一瓜柴掛上牆，你就攞晒嗰啲財產啦。呢個女人你唔好俾佢好過啊，咁啊陀住個肚冇得㗎。呢個正妻啊，我教你今晚咧去榕樹頭買啲黃色嗰啲咁嘅拜拜嗰啲嘢。今晚嗌你2個小朋友託夢俾呢1個小三。你咁做係對我造成傷害㗎，我可以告你㗎。俾我嘅話，我當初時我就斬你幾廿碌，我就要發去佢男朋友嗰啲家族群嗰度。係啊，你要發晒佢。嚟，我哋要發晒講。傳單，等佢成個地區都認識佢。咁你嚟，我哋咁樣講，我哋睇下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好唔好？我覺得呢個4號咪講得啱啊，小婉姐姐。哦，呢個叫阿 Jack 㗎係咪啊 ？Yes。阿 Jackie。你好，阿 Jack。咁你要我哋佢連咗上嚟，你要睇下咧，佢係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先得㗎。
嗱，首先咧第一點咧，呢位姐姐先穩定下情緒。係啊，佢好難穩定啊！我同你講，喪子之痛邊個能夠？ 1年之間冇咗2個 BB 喎，你叫我點冷靜啊？好你叫人慘啊！哋點冷靜啊？咁我其實我心都難受啊。咁你係大人嚟噶嘛？你係成年人，事情已經發生咗，你要去做下一步嘅規劃，下一步嘅點樣？唔係啊，我同你講，因為我哋成年人嘅情緒係要發泄㗎。因為我哋係旁觀者，我哋係旁觀者。如果咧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會好心痛嘅。係啦。有做過媽咪嘅人咧，佢個心會好痛、好痛、好痛嘅。啱先我聽佢講，佢好崩潰，佢話佢一下子1年內冇咗2個小朋友。你憑乜嘢你就可以安心為你嘅人啊？唔係你啊，唔係你當初我老公話你懷孕啊，佢先鐵咗嗰條心啊，係都要同我離啊。結果咧，你係假噶，你假懷孕啊！依家好啦，真係懷上咗，換咗個男人，就想將呢筆數一筆勾銷啊！你咪旨意啊你！我冇佢啊，唔係當時真係有阿三咗嘛。我都想問你個問題啊。我哋情緒唔好，阿三冇咗噶，我都好難過。我唔係啊，我知道你係咪真係難過啊？我想問下你姐姐。難過，你知唔知咩叫難過啊？你難過你冇勾住佢，冇咗個金主俾錢你咋係嘛？咁你知唔知啊？我大嫂走嗰晚啊，我一個人喺醫院啊，喺走廊度跪住啊，喺度嗌個醫生啊。個醫生話：你老公喺邊啊？點解佢唔陪你嘅？但係咧，佢喺邊啊？佢嗰晚喺度陪緊你啊，因為你發咗條信息俾佢，話你唔舒服啊，搞到我大仔最後一面都冇見到佢爸爸。唔係姐姐，你姐，你都聽我講平復下心情先啦，平復下心情先。你依家對待你嗰個攤喺度嗰個老公咧，你就啱我講得噶，唔好照顧佢，冇做事，有得個賴屎賴尿咩都好，唔好照顧佢，咁啊快快脆脆做一日多一日。使乜照顧佢啫？你根本冇需要照顧佢啊，咪由佢咯，佢應有此報噶嘛，係咪先？即係死唔到又死得，唔好照顧佢，即係介乎死與唔死之間嘅狀態就最適合呢個男人啦。呢啲時候，你個老公我都唔夠膽出聲啊！你呢個老公咧要照顧就咬佢自己阿爸阿媽照顧，佢阿爸阿媽照顧就照顧，唔照顧爸就唔好理佢。你喺度捱得日，等佢瓜咗啦，等佢瓜咗你就全部接收晒嗰啲嘢。姐姐啊，其實咧由頭到尾啊，呢個女仔啊嗱，你今年幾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28歲。你唔難過嘅咩？我想問下你。家陣你個老公點樣對你啊？你個男朋友家陣點對你啊？喂，呢個28歲女仔家陣你老公係點樣嘅一個狀態啊？即係你男朋友。我而家男朋友仲未知啊。姐姐，你唔係話發咗俾佢啦咩？講你啲衰嘢。阿袁佩，你發埋俾佢啦。係袁佩正妻，你去將呢啲嘢俾佢依家嘅男朋友睇。多謝你啊！呢個朋友仔咁幫我單。你唔好轉發。等先啊！聽首歌先，俾人 cut 咗2個落去，好唔好？好唔好？如果唔係俾你 cut 落去嘅，好唔好？而家真係好接咩度啊！真係好陰功啊！你聽到？有時啲嘢會唔會係佢嘅家山有問題咯？呢啲就係唔係嘅，真係個男人又唔係嘅，真係聽下都幾難受嘅，因為絕對好慘啊！係因為兩個做陰功啊！然之後咧，家陣又現眼報，真係好慘。唔係啊，係一下子呢頭家冇咗啊！係啊，個小朋友一下子好似個大仔係有疾病係咪啊？姐姐個大仔係要換嗰個，應該係嗰啲血咩骨髓嗰啲啊，臍帶血咗。係啊，臍帶血嘅病。係。你話好，我哋直播間有評論員都喊咗。今日係一個傷心的故事。係啊！我哋生小朋友啊，咁嗰個某院嗰度會第一時間問你嗰個臍帶血保唔保留噶嘛，就係嗰啲咯。係啊，有咩事一下子你諗下。家族入邊有用噶嘛？有人話呢個故事點樣？你有邊個人願意話自己小朋友死嘅？係咪？
你冇理由攞呢啲嘢嚟開玩即係笑。如果我即係個正妻嘅話，我當時我會真係攬住佢一齊咩嘅。哎呀，心難受，唔係講笑。即我真係我唔知你幾快用壓力煲，我都枉對我兩個小朋友。佢做老公嗰個啊，佢做老公嗰個本身就已經唔係好人。有啲難受。出得去揾2+1都唔係幫好人嘅咧，小陣人有幾個出得去揾2+1嘅係好人啦。問題佢嘅做法啊，或者係佢嘅即係控制嗰我都唔係樣嘢控制人，得所以佢係報應咯。係啊，即係嗰啲報應就嚟得快咯，就係連自己都話，連自己都攤埋。嗰個男嘅好似係佢話咩問題啊？我啱先聽唔清啊。攤咗啊嘛，個男嘅。中風啊！腦癱啊，好似係。腦出血啊！攤咗，腦出血啊！可能都唔識講嘢啊，腦出血可能都屙瀨屎瀨尿啦，嗰啲人都已經植物人嗰種，植物人嗰種啊。其實最慘就係呢啲啊，真係又係，所以我咪話咯，即係有時啲嘢真係報應嚟得快。我又唔俾佢食，又唔俾佢飲，多謝你，我覺得佢更生咁樣去瀨屎瀨尿冇錯啊，佢有得食，佢有得飲咪飲，唔好理佢。啊，呢個朋友仔話咧報某局啊，俾人 cut 咗落去啦。報某局。陣間你阿 Jack，你唔好出聲字啦，不如聽聽歌先啦，好唔好？聽幾分鐘歌，然之後我再練佢哋上嚟傾傾，好唔好？20分鐘。要嘅。咁你話佢每日啊行路嘅話要行成個幾鐘，來回2個零鐘。咁你話佢點樣乜嘢啊？你話佢點樣去朝頭早幾點去啊？如果佢冇車或者家庭困難嘅話，起早啲。所以我覺得咧，啲小朋友咧，但係佢好樂觀嘅。我同你講，當時咧個小朋友仲佢話佢可以同我一齊翻佢屋企，你知唔知啊？我一聽到佢話爬過一座山咧，我自己嚇咗一跳，你知唔知啊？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小朋友想走出大山，如果家庭條件困難嘅，真係乜嘢嘅。好彩我哋而家有我哋而家社會都好好，係好好啊，係咪？嗱，我美中不足啦。係啊，嗰度嘅山好靚，嗰度嘅水都好靚，嗰度真係好好。然之後我行到去，仲第一時間都遇到我一個粉絲。嗱，呢個潮濕的心話，我以前上學咧，要行幾座山，行1個鐘頭先至去學校啊。其實而家都好好啊。係噶，以前係嘅，以前路啊都係泥水路、沙路。而家唔係啦，而家條路好靚嘅。依家鋪咗水泥啊嘛。係啊，但係咧上山嘅時候咧，我都暈暈沌沌嘅。但係我話俾你知，嗰邊嘅洋山雞咧好好食嘅，嗰啲嘢咧都好抵食嘅。一碗牛腩麵咧成大碗嘅10蚊雞。係啊，歡迎你嚟清遠玩啦！多謝你啊！我過幾日咧會過去嘅，非常之感謝你哋啊！好啦，我6米啦，小圓姐姐。好，非常之感謝。嗱，咁我哋繼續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啊！睇下可唔可以連得翻呢？啱先呢2個朋友仔先，好唔好？喂，聽唔聽到小圓姐姐？係嗱，你不如咁樣啦，我你冷靜下個情緒，如果唔係會俾人 cut 落去嘅，好唔好？佢話我癲，我同你講下，我可以更加癲添啊！我會纏住你一世啊，纏到你我死嗰日為止，我都唔會放過你，做鬼都會纏住你啊！走唔出嚟呢個姐姐。喂，嗱，我又唔夠膽亂講嘢。直播間嘅有冇評論員咧可以連上嚟啊？因為咧，我呢個直播間咧，我唔係話我唔想連啊，唔想講嘢啊，因為咧佢監測我呢前10幾日。喂，係你好，姐姐，係，你係邊位啊？佢係邊個？阿三啊2+1。阿三係嘛？呢個女仔，呢個28歲嘅女仔喺邊度？佢成日喺度話我喎，我都懷疑佢精神問題嘅喎。佢可唔可以去睇下醫生啊？唔係，我提出樣嘢幫下你啊，三姐，我都同佢分手咗1年啦。我可以俾個意見俾你，叫佢唔好纏住你。你可唔可以補償啲現金俾佢？要我補償？咁你肯定要提出
咁人哋提出意見，你肯定要解決問題啦，係咪先？人哋提出問題，你肯定要解決問題啦。你可唔可以補上啲現金俾呢個？畢竟係因你而起嘅成件事情。我唔要佢啲補償。唔係啊，你聽我講先，銀紙到位嘅冇所謂啦，反正事情都發生咗啦，姐姐放開過去啊嘛。佢將我自己啲錢俾翻我已經好好啦，佢爭我133萬啊，133萬啊！你點解唔走程序問我攞翻啊？係咯。我點解要補償啊？佢老公俾我，係佢老公俾我㗎。人哋共同我都係受害者嚟㗎。關你叉事啊！嗱，我同你攞講人嘅錢就攞人嘅命。有冇人可以連上嚟啊？因為我唔能夠講嘢，好危險嘅我。連本帶利，你肯定要俾翻500個俾人啦。如果按照咁啊，使人哋100幾個，冇啊，兩個小朋友。我老公同你一齊嘅時候啊，呢幾年啊，俾咗你總共啊133萬啊，你全部同我嘔出嚟啊！自己一方嚟㗎。佢啲轉賬記錄我全部都調晒出嚟啦。哼！姐姐啊，原配啊，你揾小律追翻啦。呢個一針喺邊度？一針我唔能夠講嘢，我一講嘢彈槍過咁抵死喎！呢幾日。姐姐啊，我想問下你，我落啦，我俾一針上你而家嘅決心係咪一定要要佢身敗名裂？梗係啦。OK，嗱，首先我同你講，我都唔贊成攞錢解決呢個問題，因為咧生命係無價嘅。咁我第一俾你建議就係涉及到呢133萬，你必須要司法途徑攞翻。唔係，其實咧唔係話點樣啊，即係先還咗錢先，因為你而家一無所有啦。如果你唔還錢嘅，你繼續同佢搞都冇用嘅。係，你先行司法程序攞翻呢啲錢先，呢個第一。我呢個封號係咪咧？你慢慢講。因為咧，我唔係好清楚 ，sorry 啊，我啱啱冇通，我唔清楚你嘅小朋友嘅情況。你小朋友嘅情況嗰個原因有冇因為呢個小三？有冇因未收聲先？我唔係同你講嘢。有冇因為呢個2+1？同你老公一齊㗎？有冇因為呢個2+1而造成？俾我講一句咯，好冇？嗱，呢個正室，依家你嘅心入邊係咪好難受？你答我，你係咪好難受？唔難受就假咯，肯定難受啦。嗱，我問你，你唔好喊啊！個直播間會跌落去㗎。我問你，你答我，教你辦法啦，好冇？呢啲都係你一直以為唔唔好嘈啊！唔好嘈啊！阿三唔好嘈。嗱，大婆，我同你講，你嘅心好唔舒服係咪？嗱，我教你一個出氣嘅辦法。你依家咧，佢揸你130幾萬，我同你講喺法律上，你老公喺出邊搞嗰啲咧，佢嗰啲錢要全額返還俾你嘅。都係意外，都唔關我事嘅。你收聲啊，三妹，你收聲啊！嗱，跟住咧，你聽我講，咁你追嗰130幾萬，你聽我講咯，你唔好喊，你唔好喊啊！你追嗰控制唔到個情緒啊！我同你講，如果你呢130幾萬追唔到翻嚟，佢係要上黑戶嘅，佢坐唔到飛機，坐唔到地鐵嘅。你可以申請強制執行嘅時候，你執行到幾多翻嚟？幾多翻嚟？即係等於咧，佢成世掛住呢筆數喺度咧。如果佢返還唔到130幾萬俾你㗎，佢成世會掛住呢筆數喺度咧。佢係坐唔到飛機，坐唔到高鐵，唔可以高消費嘅。你聽得明？咁你係咪解咗一道氣？我問你，你係咪已經解咗一道氣？係咪？多謝好。第二道氣咁啊！你過年過節咧，你仲可以嗌佢去15日拘留。冇嘈啊！嚟一個過嚟。呢個接精佢爸爸係單位㗎，佢媽媽咧係為人師表嘅。所以你就唔夠醒目咧。所以你就唔夠醒目咧。如果佢個老豆係嗰啲咩關係嗰啲咩嘅話，咁你咪去舉報信咯。你咪舉報咯。即係使唔到嘅頭上句，老豆老母都雞毛鴨血話俾你聽，所以嘅話你就係唔咩啦，你淨係識得喊字。你睇下，你到咗今時今日，你都成個怨婦咁樣，你連子宮都冇埋。如果你仲有個子宮，我就勸你算數噶啦，真係噶，你連個子宮都冇埋，我真係唔知點樣勸你啦。一直都行唔到出嚟啊！呢件事你行唔到出嚟，你就要做嘢噶。嗱，我同你講，佢拉入黑名單之後咧，你過年之後如果佢唔還，你可以去369。佢15日係走唔甩，每年過年佢走唔得噶啦。你喊我哋後生人嘅事，幫我辦啦。你喊我同你講，佢呢個題咧係無解嘅。如果你想投訴佢阿爸，我教你。佢呢個題係無解嘅，因為我話俾你聽咧，即係對於有啲女人嚟講咧，仔女係佢嘅執念嚟嘅，佢一生肯定要生孩子嘅。呢個女人就係呢種。如果佢有個子宮喺度，我相信佢係勸佢勸得掂。你收聲啦，好煩啊把聲。唔係，你而家係話你哋嘅嘢唔關你爸爸媽媽事係咪？
係啊，關唔關係另外一回事？咁唔通唔係你做呢啲嘢之前，點解你唔諗下咩？你爸爸媽媽嘅？你做呢樣嘢之前，點解唔諗下你啲爸爸媽媽？你有冇諗過人哋個全部喺單細路仔啊？位啊嗰啲嘅？嗱，姐姐，我再教你，如果你真係想行到呢一步嘅話，你唔好喊，影響人哋。你唔好喊。嗱，我同你講，政府部門嘅，咁點如果你解你又去真係想喐影響人哋佢嘅話咧？你一定要有相對嘅乜嘢，而且我同你建議，而家基本上係實名舉報嘅，呢啲嘢係你自己諗清楚啦。啊，呢啲我都係肯定實名舉報。受害者嚟㗎。多謝你哋啲好心人，我知啦。你係被受害者啊！你唔係受害者啊！我知道咧，個衰佬同佢租嗰啲公寓咧，一個月啊6800啊，租咗整1年半啊，俾佢住啊。姐姐，我仲有一個問題，我想問你，我真係好想問你。嗱，你聽我講，你耐心聽我講，你細路仔嘅個原因同呢個小三有冇間接性關係？梗係有啦。嗱，OK， 如果你有嘅話，嗱，我同你講，如果你有就唔係咁樣處理啦。佢弟仔得咗如果你有，你收聲好煩啊你！你係咪黐線啊？我都同你老公分咗手咁耐咧，你成日揾我做咩啫？收聲啊！我要聽人哋教我點樣做啊！嗱，我哋靜少少，因為我唔能夠講嘢，我都好想講嘢嘅。如果我講嘢嘅話咧，呢個直播間咧講幾講句卡落去噶啦。你嘅就係有冇間接性嘅原因，就係你要將呢啲證據收集咗之後。咁呢一單 case 就可能唔係民啦，就可能轉刑啦。你明唔明我意思？所以你揾律師嗰陣時，你一定要揾刑辯律師，唔好盡量唔揾民辯律師。你就同個律師講，我而家要將呢件民事案轉為刑事案。佢會同你諗辦法，佢會同你揾呢個關節點。唔好喊，靜心落嚟，你應該點樣去做？係咪可以咁樣㗎？可以㗎係嘛？我有罪，警察都揾我啦。所以我就同你講，你一定要揾刑律，唔揾民律，因為喺法律上嚟講，刑律同民律係有些少差別嘅。你就同律講，我而家要將呢件民案轉為刑案，你幫我揾關鍵嘅字典，你將所有嘅證據擺到佢面前，聽佢專業嘅意見，明白嗎？好，知道明白。得唔得啊？你咁樣即刻去做，唔好拖。錢係100%可以攞翻嘅，仲有就係你如果想佢身敗名裂，你必須要將民轉刑。因為我冇睇過你啲證據，我唔清楚，但係可以你行一行。唔係啊，你有咩嘢證據啫？佢而家係咁樣嘅情況啊，姐姐。小袁姐姐，呢啲係等佢俾律睇，呢啲。但係你依家要花好多錢嘅花佢，如果咁樣。律師係你成功落案嗰陣時，佢先俾錢㗎，判書嗰個俾㗎。哦，好，明白嗎？到啦，知道明白啦。咁你平時都有開堂費嗰啲嘅，你以為唔使錢嘅？嗰啲堂費有幾多錢？133萬，堂費唔使好多錢嘅咋。唉，你真係。我想問下你哋堂費要幾多錢嘅？咁你咪計133萬嘅嗰個俾咯，10000零蚊咯。呢啲證據我都有齊㗎，轉帳俾佢嗰啲，全部收集晒㗎啦。如果你真係冇條件經係條件嘅，你首先問下法援，你問清問楚啦。你就再去做嗱，呢度使唔得好多錢，前期唔會使好多錢。首先你立案咗之後，你就根據你追訴嗰民事嘅133萬。嗱，你聽聽嗱，佢請咗個律師上咗2次堂，唔見咗9000蚊啊！幾錢嘅一針？大概萬零蚊。你按照嗰個佢追訴都我只係講翻我自己嘅意見啦，人哋嗰啲意見我唔參與，我淨係講翻我自己嘅意見。嗱，我同你講，靚女，你依家咧就真係揾個律師去追翻你130幾萬翻嚟，等佢上黑戶。第二，你咧就係關於佢老豆啊，喺咩單位啊，佢阿媽喺咩單位？嗱，我建議你去揾嗰啲咧，即係去收口黑學嗰啲人啊，點樣整死個老豆老母？咁啊？呢一點我唔係好建議，因為呢啲講真嘅，你而家點？你冇證據嘅話，你好難去做㗎。一針。我講多句，我都走啦。點解要救啊？姐姐，你講企喺我個立場咧，我就建議你係將民轉刑。俾我講多句啊！你又講啊，振業哥。喂，姐姐，首先你要追翻啲錢，第二樣嘢咧，你要去佢嗰度同佢老公嗰邊溝通下，講佢啲黑歷史。然之後咧，佢老豆老母嗰度咧係佢軟肋嚟嘅，你追死佢老豆老母啦，我走啦。你追死個老豆老母，第一你追死個老豆老母，然之後咧你要等佢上黑戶，你呢130幾萬一定要追翻嚟。如果追唔到，佢都要上黑戶。你嘅目的係要等佢上黑戶，你明唔明啊？你一日喺度喊，你喺度係話佢有婚姻你又去搞，佢有婚姻你又搞。我同你講佢攰，佢呢種攰咧佢係唔到位嘅，佢唔到肉㗎。
你呢種句係到肉嘅，係到肺嘅，話俾你聽啦。你打蛇咧，你就打3寸。你聽我講啦，打蛇打3寸，你唔好打到佢喺度扭下個屁股就算數嗰種。呢種人咧，我話俾你聽，你要揾收口黑學嗰啲人去對付佢嘅。你以為就憑你啊喺度喊2聲，喊有咩用啊？喳臨去起訴嘅呢130幾萬啦，咁啊上咗客戶啦。嗱，我同你講，靚女，我同你講，如果呢個人咧，你嗌我話淨係追翻佢133萬，喺我立場，我絕對我係唔甘心嘅。我都仲係嗰句，要整我就整，真係整到佢7寸，起碼7寸。點解要搞我爸媽啊？一針見血。首先你搞死佢先，你收聲啦！你冇絕對可以搞死佢嘅。針你老母啊！針你老母啊！你千祈唔好喺度叫我先啊！話俾你聽啊！我發現咗佢我就分開咗啦。你唔係發現咗佢呃你啊？係咪？我問你，你係咪知道人哋嘅大仔有白血病嘅？你係咪知道人哋嘅大仔有呢啲病嘅？係咪？即係你係咪知道人哋係要用臍帶血去救佢個仔嘅？你係咪知道嘅？知㗎，佢知㗎，我發個信息俾佢。點解你知道你都仲要咁做咧？點解你知道都仲要咁做咧？後來先知㗎。呢個就係證據啦，呢個絕對可以民轉型㗎啦，呢個唔係開玩笑，呢個就間接性嘅咩啦，你可以㗎啦。佢知道㗎，我發個信息俾佢。呢個就係關鍵證據啦。咁如果你知道咗，你嚟心俾我嘅，我後來先知啊！你累到人哋子宮都冇埋，你知唔知？你累到人哋子宮都冇埋啊！佢成世佢整個人生都係黑暗㗎。我之前真係唔知道真相㗎。佢知道。嗱，靚女唔好喺度。如果你想人哋平息嘅風波，好簡單啫，你切咗你嘅子宮落嚟咯，咁咪人哋平息到咯。佢一直都喺度講大話，佢知道㗎，我發個信息同佢嗌過佢㗎。真係唔關我事。你既然係咁，你冷靜啲，你一定要你太毒啦！呢個呢個阿三，你讀得好。你佢一針見血啊！點解咁黑心㗎你？嚟，唱歌先啦，唱歌先。好彩我都冇出聲嘅，好危險。受年輕就老了，生兒養女一輩子，滿腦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時間都。不如我哋等再練啦，好唔好？幫我點讚賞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先啦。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人生。係咪而家咧連咪咧有少少壓抑啊？個咧又小心我個號，然之後咧有好多嘢咧又忍唔住想爆，因為個心難受。係咪咁樣啊？你好啊，小泥桃，真係難受嘅，唔係同你講笑啊！嗱，我咧唔係經常開播嘅呢段時間，因為身體問題吓，所以咧你哋一定要關注我。咁我聽日嘅朝頭早咧，我可能唔開播嘅，我下午咧我先至開播噶吓，睇情況噶吓。呢個朋友仔話我屋企個後媽都係好毒嘅，咁我可唔可以問下你咧點毒法咧？我真係唔知噶。嗱，我哋繼續練佢啊，聽人哋嘅故事，咁自己人生啊。你好啊，喂。喂，你好。喂，係大婆喺邊度？喺度。嗱，聽我講下，你幫我爸媽咧，唔好私底下約，直接殺喺單位。你要將個動靜搞大啲。語言姐姐，我真係好無辜噶，你幫我解釋下。你收聲啊！你無辜。嗱，我同你講啦，阿姐姐。最無辜係人哋2個小朋友啊！嗱，我又問你哋一句話，我又問你哋一句話，你覺得咧呢個姐姐講嗰把聲音咧，你覺得佢會唔會話有悔過之意啊？一啲都，佢而家覺得人煩添，我一啲都聽唔到啊！你覺得佢有冇悔過之意啊？你哋自己講啊，姐姐，你首先如果你真係嘅，你走上嚟，你只係想解決呢個問題，但係你冇悔過之意，你唔知道你曾經做嘅嘢影響咗幾多個人嘅人生。我同佢老公都分開咗好耐啦。你分開咗，但係你做嘅事影響咗啊！收聲啦！你把聲一早係你死綠茶啦！我知道佢把聲係有就分開啦。你唔好再吱吱喳喳，你把聲好難聽啊！佢把聲天生就係咁樣啊！我知，啲
啲小心啲聲啊！其實你想求乜嘢啊？你想求乜嘢啊？我想問你，你上嚟你死梗嘅？唔係，你係 Bill 嚟嘅係咪？係啊，唔係你可能冇聽佢嘅情況。Bill 哥，真係唔好再煩我梗係有啦，聽晒我哋喺度食緊飯，我唔連上嚟啫。我想問下你啦，如果你種下咗呢個果，你種下咗呢個果，你叫人哋唔去煩你，人哋個兩個小朋友唔喺度，人哋個老公攤咗，然之後你離開咗，你開展一段新嘅感情，你有咗 BB， 你要好嘅生活。我想問下你，你作為一個女人，你個心裏邊係咪可以放低晒一切？嗰啲係以前嘅事嚟噶。我想問咧，你有冇兄弟姊妹㗎？嚴佩，你有冇兄弟姊妹㗎？點？你係點樣？其實咁講啦，黃台之，你有冇兄弟姊妹㗎？你講下，倒數第一咪。我喺度。喂，其實咧，你有冇兄弟姊妹㗎？你講下，你等倒數第一咪講下。嗱有嘅話，你要撈埋你啲兄弟姊妹，有人陪住你一齊去佢父母嘅單位嗰度揾直接嘅領導，然之後喺領導嗰度嗌領導揾佢父母出嚟，將呢件事盡量擴大佢。我哋唔做埋佢事，但係我哋揾個單位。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其實我想問咧，阿姐姐啊，你自己讀到咩程度㗎？你爸爸媽媽咁高學歷啦，為人師表啦，點解你會學到咁樣嘅？你哋呢班人都係傻嘅，我建議你哋去。係咪你傻啊？仲話我哋傻？人哋全部都係好心人嚟噶，嚟幫我。喂，睇精神科嗰個係你啊！你而家累到人哋個原配係點樣啊？我問你啦，連 BB 都冇得生啊！其實講真一句啊，點可能用錢解決啦？俾我告對甩肺啦，仲要攞翻去之前嗰啲錢。冇可能嘅事嚟噶，仲有而家人哋原配啊，就算佢老公，佢同佢老公分開咗，你同我收聲啦，你同我收聲先啦，好唔好啊？我先未分開啊，因為佢個唔係啊，佢個老公咧依家中咩風癱咗啊！我知啊，佢而家因為中咗風癱咗，佢就走咗出嚟揾第二個男人啊嘛，佢而家有咗啦嘛，係咪啊？啱唔啱啊？咁其實阿原配，你快啲將佢啲衰嘢全部 send 晒去而家現任度。俾佢睇，佢話佢而家特好得戚㗎，佢而家現任乜都未知嘛，聽佢自己俾嗰個現任嘅一腳踢開去，係咪嘗下啲滋味咯？係咪啊？冇錯，冇錯。仲要唔啱乜嘢啊？阿原配，你快啲將啲視頻俾晒俾佢而家個男朋友啦，落去做乜嘢啫？我強調3點，你記住嚇。第一。你老公，你唔好去照顧，斟茶遞水都唔好俾，由得佢喺度渴死餓死都好，唔好理佢。你哋父母指責，你呢個咧，我哋注意啊，注意言辭啊。佢呢個蟲蟲，你注意言辭啊！呢個講呢個嘅，你可以暗某示某。係佢個父母。如果指責你嘅話，你唔好理佢，佢屋企嘅人，任何人指責你，你都當聽唔見，當無視得㗎啦。第二件事就去佢父母嘅單位，唔好私底下約。好，一定要去單位揾。嗱，你咁樣啊，你問下佢啊，你問下佢啊，好唔好？通過法咩律程序追翻啲錢，就呢3點你要做嘅 ，OK？ 冇錯，唔追佢都唔係人啊。得啦，我落啦，記住嚇。嗱，姐姐，我再同你講一個最好關鍵嘅字點，就係你而家咧所將所有嘅重心，去到司法，然後攞齊所有嘅嘢，你再去佢爸爸媽媽單位，記住，一個係醫院嘅對你嘅子宮嘅一個驗傷傷情嘅報告，第二就係行司法程序，即係成件事嘅經過。你不如咁樣啦，阿姐姐，你講咁多。其實而家唔係，我覺得最快嘅解決方法就嗱聲將佢而家嘅視頻。阿現任，你真係將佢啲視頻，將佢俾晒佢而家個老公先，真係㗎，仲咩仲要益佢啊？你聽我講先，都未知。知道，姐姐你聽人哋講先。而家你出事咧係意外，有個人撞親你。咁依家啲錢咧係喺佢身上，你係有嗰個乜嘢咧？有嗰個有個轉賬記錄嘅，你首先攞翻啲錢，後邊先傾。係啦，我都有呢啲，我都有。我都調出去做，因為佢撞親嗰件事咧，你點拉更上去咧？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有呢啲，你立咗案之後，你有法呢啲嘢，你先可以去揾佢父母。撞親根本拉唔到嘅，拉唔到啊嘛，問題係唔係佢
都唔係佢搞㗎嘛，長期交通意外。你走去帶住個譜，你路過嘅人撞親佢，你佢點聯繫咧？如果聯繫得到，佢一早做咗啦。你而家做嘅，你而家啱先好似嗰個一針話齋，你冇你而家要做嘅係俾錢攞翻啲錢，追翻條數，然之後將呢件事情一定要行到司法程序。你點行咧？你行嘅係攞錢嘅程序，唔係話行去點樣喎？程序咯，我咪就係攞錢嘅程序咯。其他嗰啲，因為我唔清楚佢嘅證據嘛。其他啲佢係冇話去做傷害之嘢嘅，有隻車就係因為咧有個間接性嘅就係佢馱住個 BB， 佢個老公咧叫佢落車，然之後佢走去揾咗個主播，唔係邊個啊？唔係主播，冇我講錯啊！嗰個邊個？佢個男，嗰個男，佢呢個咁嘅小三就打電話俾佢老公，話自己唔舒服咧，佢老公嗱聲就放低咗佢老婆啦，跟住就去睇個小三，陪個小三，跟住點知發生交通意外，係咪啊？所以咪就係咯，咁所以你點樣去拉更啊？咁樣咪係咯？點樣去拉更啊？拉唔到更噶嘛？你揾個律啦，你先行民事。咁你要律幾耐咧？如果咁樣去律個，如果要花幾多時間咧？花幾多精力咧？時間嘅話，如果問嘅話，留我而家間案嘅話，佢呢啲應該快啲。你唔係話佢唔拉更嘅問題啊，你要告佢去刑事啊，或者點樣嘅佢唔拉更㗎嘛。嗰啲先唔好講住，但係你見到錢就一定要攞翻㗎啦。講真，而家係攞錢嘅，肯定攞到啦，係咪啊？係啦，但係因為問題上而家搞散佢而家呢件先，佢而家有咗套㗎啦嘛，咪又搞散佢咯。呢個咧嗱，你自己衡量啊。另外一個啦，即係我意思，佢爸爸媽媽既然係有呢個經濟條件咧，呢百零萬係絕對攞得翻嘅。我嘅意思就係你一定要去入咗民事入咗司法之後，你就攞住呢個同個老豆老公講數。你好。其實咧，我喺度諗，因為前面嗰啲嘢我冇聽，但係咧，我覺得唔係後面我知，你唔好講個表情。我覺得你走司法程序咧，你需要時間。點解唔直接帶埋記者去father mother 嘅單位度？唔得，唔好話千祈唔好啊！直接揾父母，因為你有證據，直接揾父母，你政府部門唔俾你咁做㗎，做咩要上到更加快？喺呢度暫時，我覺得唔需要。你咁樣係如果係佢係政府部門，因為佢係單位嘅，其實最好搞。我話你知。嗱，姐姐，嗱，阿妹妹啊，呢個28歲嘅妹妹，我俾個建議你啊，你走去同你爹哋媽咪商量下，睇下可唔可以咧攞翻啲錢去不如你使咗133萬嘅，你就賠翻133萬俾呢個姐姐。咁然之後咧，你睇下呢個姐姐有咩嘢要求先。唔係喎，嗰啲都係佢老公自願俾我㗎。嗱，你唔好話自願，我知生活點解要留面子俾佢咧？講到呢度我就一定要出聲啦。自願咩叫原配？我自己講一句，我真係覺得你有所有嘅證據就俾佢而家現任睇啦。我就係覺得係咁樣搞翻散佢，冇咩必要俾佢一段姻緣。佢話係個衰佬自願喎，咩叫自願啊？佢用過係我哋夫妻個共同財產嚟㗎。我同佢結婚10年啦，佢當初開公司嘅時候佢冇錢啊，我攞我外家嘅錢俾佢墊資啊，佢賺嘅每一毫子都有我一半㗎。自願，你使嘅係我嘅錢啊，你知唔知？住嘅係我嘅錢，買個公寓俾你啊，租個公寓俾你啊，你依家同我講自願，你咪旨意啊，我追到你甩褲啊！其實嗰個小三個常識啦，我覺得佢咁多錢，即係點講啊，好差。個 BB 都冇上班，你咁樣好唔好啊，妹妹？妹妹啊，呢個就淨係識做小三嘅啫。妹妹，你聽佢把聲，你聽我講好唔好？你走翻去同你爹哋媽咪傾傾，睇下佢可唔可以攞翻呢嚿錢？可以嘅，可以連上嚟傾。你爸爸媽媽你唔使連上嚟，你可以連上嚟傾，然之後問下呢個姐姐，如果你按原封不動133還翻俾你嘅，好唔好？啊，呢個姐姐，好。嗱，接姐，我同你講下，我要你每晚眯埋眼嘅時候都要諗下嗰兩個蘇蝦，我要你每次摸住你自己肚嘅時候都記得有兩個蘇蝦係因為你冇咗條命噶，我要你呢一世下一世都冇自己瞓到安穩覺啊！133萬啊，你一定要1毫子唔少俾翻我啊！冇錯，你黐線㗎，你真係黐線㗎，去睇下精神科。咁你得唔得？係你啊，睇下佢你啊！
你咁樣同佢傾冇得傾噶，直接講父母啦。你嗱嗱聲啦，父母生得出嚟救唔到佢，咪父母嚟孭飛咯。去邊度有130？其實唔係原配你唔好俾父母要求上嚟傾嘅，係個小三要求個原配上嚟傾啊！姐姐，你明唔明啊？佢都冇諗住同佢傾。我都話咗我冇係個錢啦，如果係個小三叫個原配上嚟㗎，係。真係唔使傾咩啊？你冇錢自己諗辦法咯。你明知嘅，你點解要咁樣呢？真係講笑。你話唔關你父母事，你父母生得你出嚟冇教好你，有冇責任啊？嗱，姐姐，我都同你講啦，你同你爸爸媽媽傾，然之後咧，將啲錢睇下可唔可以還翻俾人哋。呢個我唔教你去拆散或者搞乜嘢先，最起碼你保住你父母嘅鐵飯碗。冇錯啦，你識唔識得去做嘅啫？讓一步。然之後咧，如果你姐姐，如果你個心唔泄憤嘅，你哋都唔企喺我呢個近呢度呢邊啊！你真係有冇病嘅？你真係有病嘅，你真係有病嘅。累到人哋兩個 BB 冇晒，而家人哋根本冇可能再嫁一個可以接受佢係冇得生嘅，你明唔明啊？嗱，姐姐，原配，你唔好再浪費時間，亦都唔好有病啊！你咁樣啊，姐姐，如果你唔得噶，你唔得嘅話咧，人哋就去搞你噶啦。我話俾你知，你見一個佢就搞一個，佢將餘生嚟對付你噶啦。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同你老豆老母商量好嘅，可以連上嚟傾，可以願意俾嘅，咁你走去姐姐，你咁樣唔能夠泄憤嘅，你走去叫佢行去你兩個細佬哥嘅墳前跪到你滿意為止。133萬係底線。我就係想佢咁樣做，我就係要佢咁樣做。嗱，姐姐，你而家真係唔好喊啦，堅強啲，嗱嗱聲去做你該做嘅嘢。因為好似人哋話齋，我哋都要面對新嘅生活㗎，我哋永遠活喺咧嗰個乜嘢入邊啊，仇恨入邊，我哋自己都辛苦。兩個小朋友佢唔會得到釋懷，你亦都得唔到釋懷。姐姐，你着嘅業你自己要還嘅，而家你諗諗喎，妹妹。你記住啊，你係陀住 BB 㗎，你依家嘅業係有可能係你 BB 去受㗎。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阿妹妹，你遇到呢個原配啊，算你好命啊！唔好遇着我哋，你聽日個太陽好彩啊叫。葉啊，慢慢收都得啦你。我絕對唔肚一日未生出嚟。唔講。個肚未生，個肚始終一日未生出嚟，你唔好咁巴之閉啊，小三。生出嚟佢都有熱我唔想度㗎。講啲好黑心嘅説話，你睇路啦，你睇路啊。原配嗱嗱聲去做啦。我先去問下我父母啊，我下線啊。好，我都落嚟啦。你正常去做啦，你唔好理佢。好，佢應該會妥協嘅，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好，多謝咁多位，多謝你哋。姐姐，你要快啲走出嚟啊！喺個仇恨之中，我同你講，而家咧你冇咗個子宮，但係咧我哋可以做好多人嘅媽媽嘅。點樣咧？我哋可以等時間撫平先啦，因為你而家走唔出嚟嘅。多謝小圓姐姐，我知道噶啦。我先落去先啦，多謝大家咁多好心人俾建議我，知道噶啦。送首歌俾你啊，好唔好？好，多謝小圓姐姐。嗱，啱先聽人哋咁講，大家都知道咧，子宮對一個女人係幾重要嘅。